為諗唔到整咩嘅關係呢，就今日會教大家整非常之簡單嘅牛油曲奇啦。咁講下材料先，有低筋麵粉，係西過嘅低筋麵粉200 gram， 呢個呢就係牛油130 gram， 係切粒同埋係室溫軟化咗嘅。咁同埋砂糖啦100 gram， 同埋雞生嘅蛋1隻，係將佢打成蛋汁嘅。同埋呢個雲呢拿香油啦，係1/4茶匙。咁我哋而家開始啦喎。咁喺開始之前呢，就預熱個焗爐190度啦。咁你扭幾多分鐘都得，跟住你攪完晒啲材料呢，就啱啱好入爐啦。好啦，咁首先呢，就將我哋嘅牛油打滑佢先，用中速得噶啦。咁打到差唔多嘅時候呢，就逐少加啲糖落去啦，倒咗少少先。咁之後呢，打到你見到佢個體積好似發脹咗啲就得噶啦。咁之後就分3次啦，就加啲雞蛋汁落去。每一次加之前呢，都要睇下你啲牛油係咪同啲蛋汁撈埋晒先得嘅。咁點睇佢得未呢？咁就見到佢打做差唔多變係白色咁滯啦，即係奶白色啦，咁就得噶啦。咁之後呢，就將你啲雲呢拿香油啦，其實如果屋企真係冇嘅話呢，可以唔使落，不過真係冇咁香，好似啲雪糕嗰啲味。咁再打到佢 mix 埋一齊。咁之後呢，搞咗個狀態咧就咁嘅，即係溶溶地噶啦，其實係。咁就要擠好咗個麵粉。而家咧就唔需要用嗰個打蛋器嚟搞啲材料個，如果唔係咧就會起晒筋㗎。咁之後就倒落去啦，最好分2次啦。即係揾個擠袋啦，放個擠嘴落去，因為呢次係擠嘅。然之後呢，反起佢。咁我太懶呢，就揾手套啦。咁係其實係軟嘅呢個。咁之後呢，你可以揾一個大啲嘅，即係花紋大啲嘅啦，因為呢，一擠就係嗱。咁之後呢，再掉返落個焗爐焗10至到13分鐘啦，咁就得㗎。